歡迎收睇《早晨》。3號強風信號生效。天文台話，熱帶低氣壓穩定地移向海南島，將會喺中午前後喺海南島登陸。預料本地風勢唔會顯著增強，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嘅機會較低。熱帶低氣壓嘅外圍雨帶正係影響華南沿岸，本港普遍吹強風，離岸同高地間中吹烈風。預料3號強風信號會喺今日大部分時間維持。跟住交俾天文台科學主任講下天氣。各位觀眾早晨，歡迎收睇呢節嘅天氣報告。我係楊威龍，先喺度提大家啦。3號強風信號咧正係生效緊㗎。香港普遍係吹強風，今日咧亦都會有狂風驟雨啦，同埋係雷暴㗎。海面有大浪同埋湧浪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記得做好適當嘅防風措施，遠離岸邊，同埋係停止一切水上活動。留意天文台嘅最新消息啦。喺地面監測度咧可以見得到啊，一啲橙橙紅紅嘅箭嘴表示，今朝早香港好多地區咧都吹住偏東嘅強風㗎啦。大範圍嘅衛星雲圖話俾我哋聽啊，同一個熱帶低氣壓相關嘅雲雨帶咧，正係覆蓋住成個南海北部同埋係廣東沿岸地區㗎。呢一個嘅熱帶低氣壓咧，會喺今明兩日係移向海南島至到去北部灣一帶㗎。雷達圖像咧見得到啦，同佢相關嘅外圍雨帶，今朝早咧一直都影響住我哋，而一啲較強嘅雨區咧，亦都喺南邊逐漸靠近啊。我哋今日咧亦都會有啲較為大嘅驟雨㗎。截至到今朝早嘅6點鐘，香港好多地區咧都錄到超過10毫米嘅雨量㗎啦，而新界嘅東北部咧更加係錄到超過咗30毫米添㗎啦。至於氣温方面啦，今朝早嘅氣温咧就介乎喺26至到去28度之間㗎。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係咁㗎，預計會係吹清勁至強風程度嘅東至到東南風，初時離岸同埋高地咧間中係吹烈風㗎。天氣方面咧係多雲，有狂風驟雨啦，同埋幾陣雷暴㗎，雨勢有時頗大啊。最高氣温大概係29度，海面咧係有大浪啦，同埋係湧浪㗎喎。至於之後嘅天氣係點呢？我哋預計啊，雖然咧熱帶氣旋係會遠離我哋，但係去到下個禮拜初咧，我哋會受到一股活躍嘅偏南氣流影響，繼續都會有驟雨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展望啊，聽日咧間中會有大驟雨啦，同埋狂風雷暴㗎。而喺跟住落嚟嗰2-3日咧，仍然都會有驟雨㗎喎。喺度再次提大家啦，3號強風信號咧淨係生效緊，記得做好適當嘅防風措施，留意天文台嘅最新消息啦。今朝早嘅天氣節目咧就講到呢度，再見。現時嘅溫係28度，相對濕度係84%。空氣質素健康指數今日上晝嘅健康風險預測，一般監測站同路邊監測站都係低。睇埋分區氣溫。